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李家軒啊！今日我嚟玩香腸傳說，我主要就係抽嘅香腸。嗱，我哋開始啦。稀有腸，稀有腸。今次普通或者史特，希望讀史特啊！史特腸，我要分條，你俾你我做咩就有啦。第三次。好，第四次。稀有腸第四次啊！你俾布魯特搶到做咩啊？好，第五次。我最後一抽。普通或者史特，希望都係中史特。阿哥都補腸。好，我哋介紹我啲腸，跟住介紹完我哋就完結㗎啦。我幾乎有晒全部腸啦，唔係幾乎，你睇下，我連傳說都有晒啊！岩漿熱狗、血腥布魯特香腸、巴伐利亞黑暗白香腸、閃電維也納香腸，仲有燃燒中的沙律味。我今日嘅抽卡活動唔係，我今日抽腸同埋介紹腸仔嘅片，而家都完結啦。拜拜。